喂，Susan啊，而家我同緊大師咧，就去緊呢個大三巴喎。佢頭先咧輸咗200萬港紙，啱啱。咁但係佢話都係要買少啲嘢翻屋企喎，佢話。擺帳先，遲啲翻嚟攞。遲啲翻嚟攞係嘛？佢都當銀行嘅。因為佢話咧，因為佢話唔輸咧唔旺我，佢話係咪啊？你咁話？咩叫學下？今日嚟學下。哇！呢段嘢正啊，俾阿 Susan 睇啊，肯定正。今日學下咩叫做輸得起啫？輸得起啊！我哋都好彩唔係全部慘敗，今次好彩。冇啊，冇敗住。下次再努力過啦，唯有。擺住落去度先。呢杯嘢我未飲，呢杯嚟啊？呢杯我啊。咖啡啊。哇！幾正喎，第一次飲喎都係。屌你，佢就話得閒啊。即係要扮嘢啦。係啊。哇！呢隻奶茶真係未飲過。最緊要扮嘢啊嘛。阿星哥咧，呢位仁兄咧，連咖啡同奶茶都未識分啊！真係，哇大個仔啊，先廿幾歲人，真係離晒譜喎！真係，都唔知點做人嘅真係。阿志哥你大我幾年都而家仲係好似個樣冇點轉㗎。我而家都係78啫，78都已經叻過你。我而家仲有記，喂，我仲要記性係好添喎。唔講得呢啲啊，唔講得呢啲，剪咗佢到時真係嘅。哇，Susan姐。下次帶你，希望你帶我哋嚟澳門兜下圈啦。咁啊行翻個大環。咁啊係啊，如果佢喺度好啊。俾翻少少 tips 我，睇下點樣行個大環。你叫假假地總之係飲杯啦。點樣？飲杯嘅就只可以飲杯嘅啫，講真，冇辦法。
我哋今日食巨記啊！阿星雲大師都話食巨記喎，食啲普通啲先啦，遲啲食翻啲好啲啦。正喎嚇！但係你知唔知巨記已經係最普通㗎啦？你知唔知啊？梗係啦，最普通係巨記啊，真係。不過係熱嘅。一陣間食飯唔係夜啲啦，夜啲翻轉頭。我做咩？真係值得笑。而家係